好，咁啊呢度就到咗呢個 Heidelberg 嘅聖誕市場嘅重要地方啦，最忙就係呢一度啦，呢一段路啦。咁呢度咧，我有幾段短片同大家傾嘅，睇下呢度好唔好玩，同埋小結一下㗎。咁啊，我依家行咗兩個呢個聖誕市場啦，咁樣就同大家做一個小結都可以嘅。咁我就慢慢拍下片先，每一條片都係1分鐘嘅，可以大家慢慢欣賞一下。哦，咁啊，的確係好靚嘅呢一段係的確好靚嘅。而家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幾得意。